告人，你學咩人告人？你要你高太咩？根本冇嘢揾啲嘢嚟俾我做。細聲啲啦，我嗰邊都聽到你講啊，Miss Mo 聽到㗎。我怕咩佢啊？佢根本啊就不知幾想上去雜誌啦，最好似嗰個高太咁樣喐啲就上頭條，所以佢根本一方面又好 happy 喎，一方面我妒忌人，但係佢又 happy 得嚟，佢又唔係人喎，根本佢自己都不知細聲啲，細聲啲，細聲啲嚇。點啊？唔得閒啊？做晒嘢啦？咪差唔多，差唔多係咪？係。我使妒忌嗰個高太，以前啊，我都不知俾幾多功課佢抄啊！佢食雪條冇錢買，我請埋佢添啊！我使妒忌佢？你唔好嬲 Miss Mo， 佢有呢個青年痙攣痴呆症嘅。有乜都好，總之咧，我唔使妒忌佢。幾多男仔啊借佢個橋嚟到追我，我費事話俾佢聽啊，費事傷佢自尊心啊！你知嘛？做咩要細聲啫？我而家講緊事實，咩啫？Francis 啊，念在大家場同學，你今次有冇去幫我啊？幫得到咁幫嘅，不過未接呢單 case 之前咧，我想知道點解你揾我啊？你尋日啊，俾班記者影相嗰陣時，我見到晒啦。你牙尖嘴利、口舌不留人嘅作風啊，一定幫到我。係咩？我咁失儀咩？咁咪失禮晒。總之你係我最佳嘅人選。咁點解你同你老公離婚咧？啊，都係不離嗰幾樣嘢噶啦，係咪？有第二個女人啊？唔係啊，有第二個男人？不過呢樣嘢咧越嚟越普遍噶啦。唔係啊，講笑啊，sorry。係咪有啲咩明星仔之類啊？都唔係啊。翻大陸包咗個二奶，冇理由啊！高生冇理由咁 cheap 嘅。明晒得噶啦，唔使講噶啦。我知呢啲咧係好難開口嘅吓，得噶啦，你唔使講俾我聽。不過咧，大家咧年紀差唔多，你都叫 keep 得好 fit 噶啦，所以咧你唔使冇信心噶。唉，是但啦。總之咧，我支持晒你啦。好啊，大家都係女人，又係同學一場。我接呢單 case，我瞓身同你搞掂佢。唔該晒。唔使。預備1、2、3，哇！你做乜鬼啊？一燈我帶埋嚟打牌啊？吓？你係露營啊你嚟我屋企啊嘛？做咩啫？鬼鬼祟祟咁樣？職業病嘛，老表。我事先聲明啊，高太係我 client， 我原則上咧，我實際上咧，亦都唔可以將佢任何嘢透露俾你聽嘅吓。咁事實上我都冇，係咪？冇。但係你係我老表啊嘛，咁即係我親戚啦。咁你係我親戚嘅朋友，即係我親朋戚友啦。咁我帶啲親朋戚友翻屋企冇問題噶。冇噶。問題係我一帶到你入去，你失咗蹤喎，咁我係咪應該報警咧？唔應該。唔應該，未夠24小時啊嘛，係咪？但係24小時你哋都搞唔掂，都仲失蹤咧，我就好難避免。嘟，明白？啊？哈！啊，去 gym 都確係幾攰喎。做咩咁失敗啊？吓？我講勁周刊嘅封面啊 ，Francis 啊，你知唔知咁樣會影響你 professional 嘅形象㗎？係，我知。我其實咧真係扮到靚晒噶啦，只不過咧最衰就係啲記者，唔係最衰係嗰架車。佢咧行過，你知唔知啊？好多人睇呢個周刊㗎，萬一俾人講請埋啲唔 professional 嘅人，你話幾咁唔好咧？係，我會注意噶啦。係啦，我離婚嘅嘢搞成點啊？嗱，我起晒你老公底噶啦。你哋咧當初結婚嘅時候咧，佢得8000萬身家嘅啫，而家咧有成10億，所以咧我好有信心同埋把握咧，可以幫你攞到3億。係，我明。嗱，你生意上咧真係幫佢好多嘅，所以咧就4億或者以上咧，我都可以幫你爭到翻嚟嘅。錢咧，我就一啲興趣都冇咯。咁你要乜嘢先得噶2條眼眉，唔係嘛？2條眼眉？冇錯，我一個先都唔要佢嘅，就要2條眼眉。
咩啫？講啊！你哋兩個啊，點樣入嚟 clubhouse 㗎？啊 Miss Mo，像隻普通的馬仔，任怨任流是運帶，用隻簡單。余樂天，你咪打阿 Man 同埋 Happy 入嚟，係咪？阿 Man 係我老表，咁你嚟探下我好平常啫，係嘛？佢做乜嘢？高太係我哋 client 嚟嘅，我哋要保護佢嘅。如果高太發現咗咧，告我哋嘅，你知嘛？你連累埋我，好在而家高太唔知咋。佢騷擾高太，咁但係我送咗佢出門口啊嘛，咁佢喺門口撞到係高太，我唔知㗎，我冇扶㗎噃。喂，我響前門趕狗啊！你喺後邊帶條浪入嚟，你係咪想拆我台啊嚇？嘿，你嘅台即係我余樂天嘅台，我點會？我諗到樣嘢可以懲戒你嘅，我 cut 你 bonus 啊！你唔會咁毒嘅。再毒啲都有啊！你想唔想試下？喂 Miss Mo 啊，你唔好怪我多嘴。呢間房啊，真係要嚟做儲物櫃都嫌細。講笑啫。Alex 都唔知係咪你打官司咧，case 輸得多咧，把口咧好刁鑽嚟㗎。講笑啫嘛，咁認真做咩啫？啊，計數。嗱，根據呢個會計師樓嘅核實咧，我當時阿高生喺海外同本地嘅財產就加埋係279622322蚊7毫4仙。另外不動產咧就約值係69100萬，加埋係97000萬。有冇問題？冇啊。冇問題，入正題噶咯。嗱，我當事人咧就願意將佢嘅財產總值係分10%俾阿高太，另外咧將佢每個月嘅入息15%俾阿高太，叫做贍養費。有問題？Miss Mo， 你邊咁順攤嘅？開個價。OK， 財產15%，贍養費20%，點睇？嗱。最後一口價，財產20%，贍養費25%，多啲我都揸唔到主意。Alex， 你飲咖啡或者飲咗咖啡先，我先話。唔好同我玩埋啲乜心理遊戲啦，得同唔得一個答覆啫，你阻我時間做咩啫？我發交差嘅。你嘅啦噃嚇。我當事人咧就要你嘅當事人嘅2條眼眉。眼眉。眼眉。羅律師，你唔好忘記你係一個律師。你應該俾一個最好嘅專業意見俾你嘅當事人。我嘅時間好寶貴嘅，法庭見啦。冇計啊嘛，佢係要眼眉，有乜辦法啫？我夠知要錢啊 ，Mimi 啊，你老公咧就唔會應承噶啦。況且個 court 咧都唔會咁樣判嘅。係，我明你好憎你老公嘛，要剃佢頭眉啊嘛。但係你咁樣做咧益咗佢嘅咋。嗱，一唔係咧，你攞晒佢啲身家，揈晒佢，咁咪仲好？唉。上司講過呢件事咧，真係唔係咁順利。師傅，師傅，請嚟呢邊坐啊！小心啊！等我嚟介紹啊，師傅啊，呢位咧就係毛小嘅律師 Francis 啊，呢位係我修行嘅上司，佢叫青毛連上司啊。青咩話？青毛連啊！上司道行好深噶，佢可以趨吉避凶、扭轉乾坤，仲料事如神添啊！毛小姐個名有一個慧字，即係有慧根、有緣人。慧根咧我冇啦，不過窮根啊大把，唔知上司可唔可以同我剪晒佢咧？其實你最擔心嘅唔係錢，係男人。咁我都未結婚，久唔久諗下呢啲都唔出奇嘅。你可能唔會相信，其實你嘅真命天子已經出現咗。冇可能，有我會唔知？或者你唔去承認啫。唔好意思，上司，我唔信啲咁嘅嘢嘅。Francis 啊，你冇唔信添啊！上司好靚噶，今次我離婚啊，都係上司教我噶咋。
我想同老公有十世姻緣啊嘛。唔係因為你老公爛滾咩？係菜。仲有啊，上司教我啊，剃咗老公2條眼尾咧，對我咧就更加添福添壽啦。唔係啊嘛，盧小姐，我哋今日咁有緣，就等我同你作個福啊！唉 ，Francis， 難得上司肯，你快應承啊！冇啦，唔好明嗱，我唔信有咩樣嘅嘢嘅，點解唔開死啦！我唔信我啦。上司講得冇錯，好靚噶，或者會有個男人呢？嗱，你企喺度吓。都叫見識過咩叫神壇啊，係咪？咁我走先啦，唔阻你。好 Q 啊！嗱，唔好摸啊！你男朋友送嘅咧？仲緊要個男朋友送啊！上次話我今年犯太歲，要周圍放滿晒啲豬啊，先可以化解到㗎。俾我望下。你真荒謬啊！你放埋1隻2隻啲咁嘅豬乸喺度，可以化解到㗎啦咩？你跟咗我咁耐，你唔好失禮我啊！嗱，Miss Mo，呢樣嘢你又唔啱啦，呢家嘢寧可信其有啊。仙姐唔係啊嘛，而家我哋講求理性分析就科學頭腦，咁啊放埋啲咁嘅豬乸喺度，喂，我哋呢度係律師樓嚟噶嘛 ，professional 嚟，咁啊影響我哋嘅形象啊。又係啊，我講嘅事唔使咁認真嘅。Apple，收埋晒佢，係收埋佢，收埋佢。Jane，你今日個樣有啲唔同噃，有咩唔同啊？冇啊。係唐眉。冇。哎呀死咯！你走去收眉啊？我睇上佬話咁樣好運啲嘛。你都咁迷信？唔准咁閒地㗎。啊，係啊 ，Miss Mo， 份合約咧 draft 咗啊。哇，咁利啊！攞塊膠布俾你啊。咁樣算唔算血光之災啦？我同你算過，你將會有3件麻煩嘅事：1係血光之災，2係水劫，3係火劫。而家真係唔慌唔水劫，你搞到我濕晒啊！你搞乜嘢啊？你而家唔信我唔緊要，到第時嗰3件事應驗咗嘅話，你一定會翻嚟揾我。唔係咁邪啊嘛。入嚟，1點鐘啊吓？咁係你話唔准同你同步出門口啊嘛。咁你唔使咁遲噶嘛，係嘛？咁我走甩咗班車。你梗有 excuse 噶喎。前幾日高盛嗰啲 file 啊，咁你呢杯咩啊？Herbal tea，Herbal tea。你邊個？你點接嘢？你點俾嘢㗎？唔係你揾口水啦，口水。出去啊！哇！咪口水啫。係咪住先？水劫、火劫，3樣都中晒。我早就估到，你一定會翻嚟揾我。哎呀 ，Francis， 係咪中晒啊？係咧，咁唔知算唔算係中晒咧？咁都唔算中晒啦，我都話上司好靚噶。你知唔知啊？上司同我講啊，我同我老公咧積咗前世緣，所以今世咧先可以叫為夫婦噶咋。不過過咗今世之後咧，緣分就盡咗噶啦。除非咧我哋暫時分開，咁以後10世咧就唔使分開噶啦。所以咧，我要暫時同我老公離婚。你要記住，暫時嘅分開係為咗永遠嘅將來。毛小姐，呢樣嘢係俾你嘅。哇！呢個咩名堂啊，上司啊？依嚿靈石，你將佢放喺屋企，吸收日月嘅精華，你嘅姻緣運就會增強，真命天子就會出現。咁神奇，曬亮曬月光就得噶啦。你仲有一個火劫仲未應驗？唔係啩？都錄到咁噶啦噃。你嘅真命天子會喺你出事嘅事嚟拯救你。好叻！我諗搞錯，咁大間屋揾個錘仔都。哇！得唔得咧？你話？得個喎，真係。喂，你做乜嘢？媽媽冰嘭嘭啊！人哋 complain 㗎。你揾我呢嚿石嚟到剝開啲核桃啊？唔係點啊？揾啲核桃嚟剝開嚿石啊？喂，呢嚿唔係普通石嚟㗎。咩啫？啊，我睇係啊，啲魚缸石嚟啊嘛！你擺喺件字度做乜鬼？你食乜嘢？你 off 啦你！哎呀！哦，咁緊張，係咪咩風水姻緣石啊？
啊，無知迷信啊你！唔係啊，邊度係啫？有個 client 咁送俾我，我咪收咗佢咯。扮咩嘢啊？人少少點啫？無知迷信嘢要幾多錢啊？你啊，我做咩啊？你表姐啊，睇怕用咗幾皮嘢買嚿咁嘅嘢。我幫你哋摺晒啲衫，呢個係你 Francis，呢個係 Thank you 你 you 啦，真係。呢個係我嘅。係。 What's the problem？我做咗幾日功課噶啦，婉媛，而家咁你點啊？呢啲飛買又唔係，唔買又唔係啊！先邊個話自己唔迷信嘅話？點解我坐嗰啲飛會唔中？你女人嚟啊嘛，你個屁股你明啊？你女人個屁股咁，哎呀我點解佢咁傷心？我係咪做錯嘢？冇，你冇做錯嘢，你做得好好啊 ！Well done。呢嚿咁嘅零食，吸兩吸月光有姻緣。不過咧都唔合嘅，事關呢嚿嘢咧都叫唔錯，等喺度你當裝飾咧都可以嘅。好，我哋唔係喎，陣間咧啲雲散咗咧，個月光咧就會響呢度，咁先吸到啊嘛。OK。